Hello，大家好，Winnie 啊，今次又嚟咗東莞啦，我哋介紹匯華國際飯店俾大家睇。呢個係豪華行政套房，28樓017201。好，先介紹個廳嘅客廁俾大家。廳嘅客廁冇乜特別啦。咁另外有呢個煲水嘅地方啦，有送兩支蒸餾水啦。呢度亦都可以擺行李嘅呢個位置。咁另外有個電視機係俾客廳，你哋坐喺客廳嗰陣時，食嘢啊睇電視都得。咁有張書台啦，有呢個sofa。咁呢度咧出邊咧就會有一個露台嘅，咁咧就可以呢個露台你就可以同你嘅女朋友啊、太太啊坐喺度，夜晚黑可以去涼下，或者係喺度食下宵夜啊、早餐啊，都方便嘅。好，咁而樓下咧食嘢啊、揼骨啊、火鍋啊都好方便嘅。好啦，呢個係呢間房係大床房嚟嘅。好，咁另外呢度亦都有 sofa， 方便你哋有陣時唔中意喺廳度睇電視，中意喺呢度陪埋老婆一齊喺個房度睇電視，咁你可以坐喺 sofa 度睇電視啦。咁呢度係佢嘅設計。好啦，亦都有張台俾你喺度化妝嘅，因為有個鏡。好，一般大嘅電視機啦。另外呢度係擺西裝嘅位置。好，有兩件浴袍，另外就有夾萬啦、一次性拖鞋啦、鞋抽鞋刷啦，但係上邊咧就冇多一張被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覺得凍，就要打電話落前台嗰度攞多張被啦。咁另外呢度洗手間，好啦，咁手揸花灑啦，普通高嘅頭灑啦，就唔係去到頂嘅頭灑嚟嘅。咁入邊沖涼液啊、護髮素啊、洗頭水啊都齊備嘅。好，另外呢度都幾貼心嘅喎，佢入邊有兩個級咧係呢個漱口水嘅，因為好多酒店都冇呢樣嘢俾埋你用嘅。咁應有嘅用品都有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吹風筒咧就比較舊款啲啦，因為以前嘅時代咧，佢應該冇拆過個風筒啊，所以咧就用翻舊款呢個風筒嘅。咁另外係有一個浸浴嘅浴缸啦，小浴缸啦，係啦。好，呢間房今日喺 Trip.com 度訂585蚊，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多啲分享，多啲俾朋友。點讚多啲，訂閱多啲，Winnie 就拍片多啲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多謝，拜拜。